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紙料，題材係黐龍。呢件嘢其實客人未磨好啊，但係呢，我影咗先，佢未磨好，但係整到成件嘢都變晒。嗱，呢個係黐龍個頭啦，呢度係隻手，呢度靚到冇朋友㗎啦，靚到冇朋友。仲有啊，呢件講埋先，呢度另一隻手個身呢就入咗落雲入邊，真係呢度呢本身係冇咁好嘅位置咯，係薑嚟嘅，撳到落去，但係變咗㗎啦，開始變緊。你高級玩家就得咯。呢個係黐龍條尾，呢件嘢呢，我頭先啱啱攞嚟睇呢，都哈哈哈。其實呢件料呢個位置呢，比較暗色嘅，呢度鮮色咗，冇理佢住先。鮮色咗嗰啲朋友玩呢，鮮色係好平常嘅事。但係咧，呢個最特別呢度呢，呢度比較暗㗎，偏深色啊，深紅色，乍咁望落就黑黑地嘅。佢可以玩到咁啊，淨係呢而家得呢度少少黑，成件嘢都變晒。嗱，毛孔喺晒度啊，冇喐過㗎。係啊，呢毛孔冇喐過。呢啲你鮮色喺佢心目中好平常咯嚇，但係我唔覺得好平常，唔係個個得。唉，玩到佢都未磨好啊，已經有呢個咁嘅效果。係啊，佢冇刻意去搞佢都咁潤啊。呢度個頭白色幾靚啊，質地好靚。